舊年佔領運動結束之後，旺角湧現咗一班另類購物團。梁振英叫我為咗你哋安全着想啊嘛，我哋唔係示威喎，買嘢啫嘛。聖誕節嘅時候，佢哋會去銅鑼灣倒數。除夕夜就返旺角放氣球。一年過去，購物團由高峰期嘅幾百人去到剩低10幾人，當中包括每日都嚟購物79歲嘅吳伯。最銀力係我哋呢班老嘢㗎嘛，係嘛？我哋唔使返工，唔使返學，得閒買出嚟。嗱，我哋長命過警方，所謂長命即係嗱，我70、80歲唔係我喎，我哋仲有我哋下一代。人數下跌並冇影響團友繼續購物嘅決心。呢一個運動太多人亦都唔需要嘅，只係延續到嗰個精神。呢件事唔好會熄滅落去就得㗎。我哋從來都冇諗過今日出嚟係得返幾多人嘅，都話啦，即使最後一個得返我都會繼續出嚟咯。佢都係咁講，佢又係咁講，我哋個個都係咁講。而家就係所需要就係堅持。堅持，堅持，再堅持，堅持就係勝利啊嘛！好多人係咁樣講㗎。